大家各位咁多好，又係我賭 Sir。咁啊，講完以下4件事之後呢，就會正式進入今日嘅講座噶啦。咁啊，第一件事就係呢個講座嘅標題就係別讓數學破壞親子關係。所以顧名思義，如果你係家長，你覺得同你個仔女喺數學上，譬如跟佢數學功課啊，或者測驗考試成績亦都未如理想，好想幫下佢，但係即講嘅時候或者做咗一啲嘢，影響咗個親子關係，又或者你單方面承受住一啲焦慮啊、壓力咁樣嘅話呢，咁呢個講座呢係專為你而設嘅。咁啊，第二件事呢，就係呢個講座其實係我上個月翻香港呢搞嘅一個實體講座嚟嘅。除咗我之外呢，仲有另一位講者可 Sir 嘅。咁但係因為咧呢條影片方便我啲粉絲啊一氣呵成睇晒呢，我就做咗剪輯，就淨係見到我嘅啫。咁但係如果你想睇晒整個完整版嘅話呢，咁我亦都放咗喺我嘅播放清單街坊講座嗰一欄，你 click 入去呢，就會睇到我同埋可 Sir 完整2.5小時嘅呢一個講座。咁啊，第三件事呢，就係我特別歡迎啊，係大家留言去講下一啲關於數學教育或者一啲親子關係嘅一啲睇法或者問題。因為咧接下落嚟咧，我應該係會一連10條片啊，咁啊會講下呢啲數學啊或者數學教育啊有關嘅問題。可能結尾咧仲會整多一個 Q&A， 就專程係答大家留言區裡面問嘅一啲問題啊咁樣。可能搞1-2次 Q&A 咁樣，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可以踴躍留言。咁啊，第4件事啦，最後一件事啦，講埋咧呢個講座就正式開始啦。就係呢，一陣間你會見到呢個講座嘅背景，我嘅身後係一個禮拜堂嚟嘅，我就唔係講道嘅，我係講數嘅。我自己就覺得好型嘅，喺個十字架前面講數，咁我都幾特別嘅。好，事不宜遲，馬上去片。咁點解我會無啦啦即係由考試數學啊，或者一啲機率數學去研究到一啲親子關係嘅嘢呢？其實係殺到埋身嘅。因為我自己都做咗人阿爸啦，咁而且呢，咁我有一個好重大決定嘅，就係我同我太太呢，就決定係小朋友呢，就 homeschool 啊，自己教。咁所以我除咗係佢阿爸之外呢，我都要準備，我都會係佢嘅老師啦。咁所以我就好認真地去諗所有教育嘅問題，就轉到好深，咁啊深到呢，直頭去咗台灣度讀數學教育嘅。咁我讀咗2年之後呢，咁其實我讀得好好噶，但我 quit 咗，因為咧呢個先係 project-based learning 啊，呢個先係我大 project。啲理論我覺得我學夠啦，所以我就實踐啦，一句講晒就實踐啦。咁今日個講座呢，主要有4個部分嘅。咁頭3個部分就講3個如何啊。第一就係數學如何破壞親子關係呢？第2個如何就係數學科嘅數學係如何令到你嘅小朋友咁痛苦呢？第3個如何就係，我諗呢個最緊要啦，你如何可以幫到小朋友去學好數學呢？咁跟住最後就係 Q&A 環節咁樣。咁啊，事不宜遲就嚟到第一部分。咁大家見到呢個咪係指向你哋嘅，所以第一部分呢就唔係我講嘅，係大家講嘅。咁啱啱我都好感謝校長咧，已經要過你哋舉手投票啦。我諗大家點都有啲嘢想分享嘅。咁呢一部分咧，放心喺呢段環節咧，我係唔會做任何批判嘅，我係淨係聆聽嘅啫。所以你可以盡訴心中情，不過1-2句都得噶啦。其實分享下未必係你自己嘅，可能你聽到啲朋友。嗰個朋友點樣教自己個仔女數學？跟住有啲嗌霎啊，或者有啲咩事情啊，又或者你想講自己，但係可能唔係自己同阿仔，可能係自己做人仔女嘅時候，父母教你數學嘅時候，又有冇啲咩事情發生咗呢？又或者所有嘢都未發生，你會唔會有啲憂慮啊？將來如果我要教個小朋友數學，有啲咩好怕會發生呢？咁事不宜遲呢。咁呢一部分就大家一齊唱。有陣時覺得一啲算式明明啱啱已經教完你，咁我出一條類似一模一樣，但係數字改少少，點解你又唔識嘅呢？咁嗰個時候我就會好猛，然之後就忍唔住可能有啲惡咗，咁佢就會非常之唔開心啦，對呢個數。
即係可能改咗少少數字，你預期佢應該要用得翻啱啱教你嘅嘢㗎，但係佢用唔翻，咁可能就語氣就可能大聲咗啲啦，因為事後可能就好後悔啦。即係我自己依家做阿爸，我都好明白呢一個後悔。好啦，仲有冇家長想分享下？我諗邀請多一位啦，跟住有啲嘢俾大家睇。即係你感覺到佢好似唔係好專心啦，喺你教佢嘅時候。係啦，咁覺得好似就即係浪費咗，講咗咁耐都唔明，要再講一次，咁嗰團火就自然會嚟嘅。OK， 所以你就覺得好似講咁多都嘥氣，有啲咁樣嘅感覺。OK， 咁呢個時候咧，為咗吸引大家都即係勾起大家更多回憶啊，咁有啲片想播俾大家睇嘅。咁呢個就我喺網上度隨便揾嘅啫，其實因為係俯拾的士嘅，即係當然好有可能係擺拍㗎啦，但係我哋唔好諗呢樣嘢啦，因為萬一佢真係真嘅，你都唔會覺得好出奇啊，係嘛？拍台教到拍台啦，或者呢個仲好笑，血壓都升埋。你就咁冇開聲，你肢體語言都 feel 到嗰個哇嗰個個張力啊，直頭係又或者呢個喊晒啦已經。咁你諗住教佢，梗係想即係對佢好噶嘛？唔識我教到你識，但係佢喊喎，佢都好挫敗喎，睇嚟佢已經好用心噶咯噃。咁當然你亦都好用心教啦，大家都好似有啲唔開心喎，冇似曾相識呢啲情景，即可能冇咁誇嘅，但係或者更誇都可能有。係啊，準備爆炸啦！係啦，咁我諗拍台啦。我諗播到呢度先得啦，該阿老 Sir 有冇勾起多啲回憶？我邀請多一位觀眾分享下，唔一定講自己嘅，朋友啲故事啊嗰啲都可以。咁佢做數呢，佢都係唔中意做數，好似即係好逼佢，咁佢都會做咯，但係佢係唔開心地做。咁變咗，我有時又好心軟咧，見到佢好似就想喊咧，我就會將我嗰個底線咧又再收窄，去就佢。咁結果我又覺得，哎呀，咁樣又好似幫唔到佢，佢又好似知道我實會就佢。咁變咗我都唔知點樣可以即係令到佢又學得舒服，即係唔好咁逼，好似我逼佢咁樣。但係逼得嚟我自己又好似好心軟，又收手。所以都來來回回都好似冇乜改善咁樣。明白，我都係一啲唔中意逼人嘅人嚟嘅，即係好多有時啲人會覺得俾人逼嗰個好慘嘅，逼人嗰個都好慘。呢個我好明白。哇，跟住我想拋一個問題出嚟俾大家諗，大家有冇即係曾幾何時諗過，會唔會係亞洲嘅考試文化？一啲讀書嘅習慣啊，就促成呢件事。如果我仔女喺外國讀呢，就唔會咁啦。如果我個仔女喺國際學校啊，甚至送到去火星啊，咁就唔會咁。有冇諗過呢啲咁嘅問題？如果有呢，咁我一定要播之後嗰條片啊。有請阿老 Sir 播嗰條西洋家長嗰條片。其實呢。呢個係世界性嘅問題嚟嘅，唔係淨係亞洲嘅，一樣嘅。你上網 search math frustration 有大把噶啦，有專有名詞嘅，真係吹脹 math frustration 數學嘅挫敗，一模一樣嘅咋？呢個係一個世界性嘅問題嚟。好啦 ，OK 啦。我到呢度 OK 啦，因為都係咁嘅啫，其實。咁第二個部分呢，就係講數學科嘅數學如何令你嘅孩子痛苦啦。咁呢度都等阿老 Sir 揀翻個版出嚟先。咁但係都想趁呢個時間都講下，點解我要咁冗長去講
數學科的數學。點解我唔就咁講數學呢？因為其實呢，平時喺學校學嘅數學科嘅數學呢，只係真實數學嘅一小部分嚟嘅啫。嗱，我唔係準備講一啲好層次好高嘅嘢，我講一個好客觀嘅事實啫。真實嘅數學包含啲乜嘢？數學科嘅數學係唔包含嘅呢？呢個係接下來呢個答案呢，係冇辦法爭議嘅。睇下你同唔同意啦？真實嘅數學呢，係好着重問問題，發掘一個問題出嚟去解決噶嘛。但係喺我哋返學裏面接觸嘅數學呢，係從來冇考核過呢樣嘢噶嘛。返學見到嘅數學永遠都係個題目已經出現咗，然後我哋去解答佢噶嘛。呢個係好明顯係唔係話數學科嘅數學唔係真嘅數學，但係佢只係一小嘅部分嚟嘅啫。我哋返學嘅時候，尤其是小學咧，應該好明顯會見到有呢兩種嘅題型嘅。左手邊嗰種咧就係算術題啊嘛，右手邊嗰種你哋通常會叫佢做咩啊？文字題啊，應用題係啊，冇錯啦。嗱，有做個投票先。以你認知你嘅小朋友多數失分嘅係算術題啊，定係文字題啊？認為係算術題嘅舉手。有文字題嘅舉手。我都預咗係咁噶啦，其實好彩啫。點解會係咁呢？接下落嚟呢個第二部分呢，我最想講嘅就係呢件事啦。點解我研究教育覺得自己有成果啦？我希望公諸於世啦。絕大部分都係呢一 part 嘅，所以要呢 part 一定要留心啲聽嘅。好，可以去下一版啦。接下落嚟咧，我哋就真係問大家一條應用題。嗱，如果知道答案或者知道點計嘅，唔好嗌出嚟，千祈唔好劇透啊！一陣間又係會叫大家舉手嘅。好啦，個問題係咁嘅，我循例都講一次啦。你咧每隔6日就會去公園玩嘅。阿小明咧就每隔8日咧就會去公園玩嘅。今日你同小明咁啱喺公園見到大家喎，請問要過多幾多日之後，你先至會再同小明碰面呢？唔好劇透啊！投個票先，知道呢題點做嘅舉手。唔知嘅舉手。有。你有冇信心上嚟？我教到你識。有禮物送俾你嘅。可以轉一轉去個 visualizer 先。make sure 你真係知道個問題先。你唔知可以望呢度嘅。OK。你每隔幾多日會去一次公園啊？6。係啦，6日。呢個就係你啦，我啊嘛呢個 ，OK。咁咧呢度就有6個格仔，咁每個格仔你就當1日咁樣啦。咁譬如我過咗6日啦，你下次再去公園咧就係呢度啦。好啦，再問下阿小明每隔幾多日會去一次公園啊？8日。係啦，8日。咁呢度咧又有幾多個格仔啊？你估下？8個。係啦，8個格仔。所以小明下次幾時會再去公園咧？第9日。係啦，呢個位啦，即係過咗8日之後呢個位啦。好啊，你試下睇下揾唔揾到答案。你揾唔到我再提你啊。我唔知道隔唔隔一個窿。唔緊要，你試下先。唔知點算。咁我設計得就梗係應該會到噶嘛。你試下再操縱下佢先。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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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呢個位就係佢哋碰面嗰個位。係啊，你試下喐下去。你啱啱話唔知會唔會隔個窿嘛？似乎會碰面咯喎。哇！幾多日之後會喺公園度見面啊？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送個禮物俾你先，我喺台灣帶翻嚟嘅。多謝。我多謝你上嚟幫手。
哇，好緊張啊！呢個就好似平時你平時表演魔術應該都係咁係嘛？好啦，啱啱我問大家有邊個識噶嘛？你哋心目中係咪呢個方法？有冇人你哋唔係用呢個方法噶？你而家可以嗌出嚟啊！你用咩方法？啊好，唔該晒。係咪 LCM 啊？唔係最小公倍數，係啦係。有冇人想試試啊？示範下，因為揾 LCM 都好似有啲技巧要用噶嘛，係咪？有冇人想試下？或者你小朋友學嘅時候咧，教科書會教佢哋咩方法去計 LCM 噶？啊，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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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係啦。你想唔想上嚟試下？幫幫手，幫幫手。係啊，係啊，係啊。係啦，你可以寫啦。你就每6日啦，小明就每8日啦。好嘢，滿分，唔該晒你。見到呢個短除法就應該好舒暢啊，因為教科書咁樣教嘛。大家覺得呢兩個方法有啲咩唔同？各自有啲咩優點？各自有啲咩缺點？咁其中一啲答案，我覺得都好典型嘅，就係如果你喺考試裏面寫右邊嗰個，有機會冇步驟分啊，通常都有呢個憂慮噶嘛，因為學校係教左邊嗰個噶嘛。好啦，呢兩個方法其實有咩唔同咧？接下嚟呢個就係我最大嘅成果，我覺得佢哋唔單止係唔同，佢哋直頭個思路係相反。呢個係今日嘅重點啦。學校學數學嘅順序係同我哋日常生活解決問題心理嘅順序咧，唔係唔同啊，係相反啊！大家記住，係相反啊。LCM 畫個 L， 計呢個嘅教學方法咧，係先抽象後具體嘅。你諗下啦，無啦啦一個6字一個8字，做咩要整個 L， 跟住咁樣去乘？抽象到不得了啦。但係啱啱我個問題係咩啊？我同埋小明實在嘅人嚟嘅，去公園，公園真係有呢個地方嘅，佢哋真係會碰面嘅，呢啲具體嘅嘢嚟噶嘛。學校嘅數學科嘅數學咧，係先抽象後具體嘅。所以點解應用題文字題會難啲啊？因為學校學嘅時候學啲抽象嘅嘢，但係佢 expect 學生跟住可以應用翻落去個真實世界度。呢度有個鴻溝嘅，其實我呢度想講嘅位就係呢度。但係另一個學習嘅方法咧，係先具體後抽象嘅。啱啱其實我都冇教啲乜嘅，我劈咗一堆嘢啫嘛。佢真係答到24喎，嗰個24係同你咁樣做係一樣。點解咧？因為呢個係我覺得嗱，其實解決困難咧，應該係人嘅本能嚟嘅。我覺得係，只要有足夠嘅工具，人應該有個本能會去解決佢。包括啱啱你猶豫夾唔夾一個窿咧，咁我有一個適合嘅工具。你發覺係個本能會揾到個答案，先有具體，然後上翻個抽象。即係話，如果你俾足夠時間我唔單止做一題，我同埋小明嘅題目，做2題、做3題、做4題，可能咧我有足夠時間可以講到就話有個規律出到嚟啦。因為你諗下，點解6同8最後會砌到個24？就算你話乘個6×8=48噶嘛，點解會係24咧？如果我做多一題，做咗2題，做咗3題，俾時間我去將背後嘅規律抽翻出嚟咧，就可以上翻去個抽象化。到時我再教你，其實有個方法咧，前人種樹啊，後人遮陰，你就咁就計到噶啦。咁咧呢個時候呢個 LCM 嘅短除法咧，對個小朋友嚟講就有意義啦。好啦，我將呢兩個方法咧，
擺喺同一版度俾大家睇下。佢哋係完全相反啊！大家記住，係相反，唔係唔同啊，係相反啊。因為唔同大家知啦，好明顯唔同啦。但我今日嚟就係想講佢哋係相反嘅。抽象去具體，用咩方法咧？嗱，呢題就係話畫個 L 型，跟住咁樣乘埋啦。喂，點解係咁樣乘埋？大家小朋友有冇試過咧，將 HCF 同 LCM 撈亂啊？你都係畫呢個咁嘅嘢噶嘛？咁點解 LCM 係 L 型咁乘 ，HCF 咧就淨係要執邊個數字啊？嗱，我以前個小學老師就咁樣講嘅，應該可能大家都聽過。LCM 嘅 L 啊嘛，係嘛 ？L 咪 L 咁乘咯 ，H 係一棟先噶嘛，咁咪執邊一棟咯？呢啲係咩嚟嘅咧？呢啲係咩嚟嘅咧？我想講係指令。數學科嘅數學教嘅嘢大部分係指令嚟嘅，但係啱啱我呢啲話一格代表一日，你試下去砌啦，呢啲係道理嚟嘅。呢一版我覺得係相當之重要，因為今日嘅主題係別讓數學破壞親子關係啦。我覺得好大部分就係來自於呢個指令啊。人中唔中意聽指令嘅咧？你唔好諗你小朋友，你諗你個老細，你個老細俾指令你做呢樣做嗰樣，呢個就係個痛苦啦，係嘛？你話嗰個好老細，嗰個唔係好老細，好多時睇佢講唔講道理啫嘛，係嘛？小朋友如果佢淨係學數學科嘅數學，佢就係不斷聽緊指令。呢個就痛苦啦。你話喂，係咪所有人都會痛苦咧？咁梗係唔係啦。即係譬如我都係喺學校學數學嘅啫嘛。咁點解我即係會好享受數學，或者又讀得好數學咧？因為我比較曳，我就成日問點解，我就好希望知道個道理。小學老師教我 LCM， 我就會問點解係咁樣乘埋。當然佢未必答我，咪自己揾書睇咯。但係呢個動機係好值得被欣賞嘅，我覺得係好值得被欣賞嘅。同埋最緊要即係講到親子關係，有啲同理心。個同理心同理啲乜嘢咧？阿仔學緊數學係聽緊指令呀，哎呀你真係慘啦！即係起碼有咁嘅同理心先。當個仔話想問點解嘅時候，你應該好興奮就佢終於問點解，佢開始講道理。起碼係咁樣先。數學科嗰種數學咧，嗰種表達嘅方法咧，叫做套裝知識，即係話一啲已經擁有咗個知識嘅人，將佢 package 好，佢消化好啦，整理好啦，系統化好啦，分晒題型啦，整晒列點啦，畫晒圖呢樣嗰樣，然後俾你。但係記住咧，人發明呢啲工具，甚至發明呢個數學概念嘅時候，佢唔係呢個順序噶嘛，佢係先有個具體，有個咁嘅問題，我係諗下點解決先。呢題又係咁，嗰題又係咁，咁當中點解好似有個規律咁嘅咧？我諗到啦，就將佢抽象化擺咗上去。但係你記住，當佢教人嘅時候，佢又唔記得噶啦，就會我咪就係咁咯。哇，舉一啲例子啊！如果唔係又變咗套裝知識噶。哇，有冇人識打麻雀嘅？舉手。好多啊，係啊，唔舉嗰啲都應該有啲識打噶啦，算啦。你係點樣學識打麻雀噶？睇人打啦，可能 download 隻手遊落嚟，或者上網唔計錢嘅咪亂咁撳下咯。朋友教咯，屋企人教咯。好啦，但我肯定你唔係用呢個方法學嘅，睇說明書。有冇人係睇說明書學打麻雀？肯定冇。但係如果有個西人朋友問你，喂，你有咁去教打麻雀？你好大機會會咁樣教佢。嗱，麻雀咧就幾多番，嗱咁樣就係乜，好大機會，好自然噶。但係你明明唔係咁樣學過，點解你咁樣教人呢？好啦，我用翻啱啱嗰個圖像俾大家睇，
睇說明書學打麻雀就係好似呢個我所講個套裝知識啦。但係我哋真係學打麻雀嘅時候會講道理噶嘛，其實係嘛，觀察下有啲做牌啊嗰啲你自然要識噶嘛。好啦，問大家個問題，點解清一色嘅番數會多過混一色嘅咧？嗱，首先啱啱好多人都話識打啦，清一色幾多番？你實知啦，清一色7番，混一色幾多番？3番，係啦。咁點解清一色番數會多過混一色啊？做個牌應該知啊，難做啲嘛，清一色難做啲，咁係咪應該獎勵多啲啊？多啲番數，好似六合彩咁樣頭獎難中啲，咁個獎金都多啲啊，唔好合理啊？邊個教你噶？係咪說明書教你噶？應該冇睇過啦，係咪？哇，仲有一啲，你可能睇電影會見過嘅一啲口訣，牌尾食卡窿，有冇聽過？仲有後面嗰句咩？寧叫卡窿，莫叫對碰，諸如此類。你以為係講笑噶嘛？你睇電影，你以為邊有呢啲口訣噶？你有揾阿元秋出嚟搞笑嘅啫。喂，真噶喎，但係其實，如果你冇嘗試過去講道理，去諗點解，你就會以為呢啲只不過嗰啲指令啊，一啲電影嘅橋段啊，搞下笑啊咁樣。咁但係咧，其實可以用機率學去解釋嘅。咁大家詳情可以去我一條 YouTube 嘅影片㗎啦。咁我曾經又係喺啲街坊講座啦，咁又係嘗試用機率去講下呢啲打麻雀嘅呢啲嘢，有道理嘅喎。好啦，唔好講咁遠，講翻數學先，即刻兜翻嚟啦。一係咪質數啊？係嘅舉手，唔係嘅舉手。點解一唔係質數啊？可幫手邀請一位朋友回答。點解一唔係質數？有冇人想回答？我唔記得咗係咪？因為一係淨係得自己。哦，OK。因為佢嘅因數淨係得佢自己，而唔係一同埋佢自己。係。OK。即係非常好，係你講完。乘二係有兩個啊嘛。係啦，應該要有兩個啊嘛。我唔識一嘅自己又唔可以計兩次噶嘛。非常之正確，因為教科書都係咁寫。根據現代數學嘅定義咧，質數必須係一個大於一嘅自然數先，而且咧淨係得一同埋佢本身總共兩個因素。咁但係一嘅因素就係得一，但係亦都係佢自己喎，所以咪唔係兩個因素咯，所以佢就唔係質數啦。滿唔滿意呢個答案咧？有冇咩問題可以問咧？嗱，呢個就係好典型嘅套裝知識啦。咁佢講咗啲指令出嚟啊嘛，咁佢符合就符合噶啦。可唔可以問點解咁定義咧？嗱，我同好多數學人傾偈咧，好多時候個位我會好猛嘅，其實咁我唔會表達出嚟啦。有時候都講到一個位就係咁，根據定義係咁啊嘛。根據係定義係咁，咁又點啊？點解人要選擇咁樣定義先？大家記住，盤古初開，宇宙大爆炸，冇呢個定義噶嘛。係人去選擇定義佢出嚟噶嘛？咁人點解要選擇呢個定義咧？應該有得問啩？嗱，我唔好講有冇答案先。喂，起碼有權去問啩？我唔滿意呢個答案，我都有啲道理啩？係嘛？咁我細個，我當然我都好期望人哋 appreciate 我啦。結果冇啦，記到依家啦。咁後來我真係揾到個原因嘅喎。啊，大家有興趣都可以 Google 下。三言兩語講啦，就係佢想將啲整數拆開，做一啲嘢乘埋，係有一個唯一性嘅。如果你計埋一係質數咧，因為一乘乜一乘一乘一乘一都係一啊嘛，就冇咗個唯一性，所以係有原因嘅喎。原來背後係可以講道理，令到個小朋友係啊，咁佢成世都記得噶。逢親一啲嘢係講道理嘅咧，成世都記得噶。你要我唔記得一？唔係質數，我諗我老人痴呆都未必做到喎，真係啊！但係你問我以前中學學嗰啲咩中史啊、世界歷史嗰啲朝代幾多年啊？我嗰陣識㗎，我嗰陣好高分㗎，我依家真係唔記得晒。所以有陣時我哋會講一句說話咧，廣東話係咩啊？還晒俾老師啦嗰啲嘢係嘛？你有冇諗過其實你根本冇擁有過咧？
從來都係你嘅身外物嚟嘅。如果嗰樣嘢已經有咗，你點會還得到啫？你叫我還翻 LCM 俾老師，我冇辦法喎。身外物嚟啊！如果係套裝知識咧，就係你小朋友嘅身外物。如果你同佢講道理咧，嗰啲知識係屬於佢自己嘅，你永遠都攞唔走佢。咁啱啱我嗰部分就講咗呢個套裝知識嘅，即係唔好講道理啦。反過嚟講就係咁啊，何 Sir 亦都講咗，即係可能喺個制度上。咁一講到制度咧，有時好無力啊，係嘛？被困喺入面冇計。就算你話我即係準備 homeschool 都好，我都要煩好多啲嘢。咁所以接下來呢一 part 咧就係戲肉啦。喂，咁點幫到小朋友先？啊，呢一 part 係戲肉嚟嘅。當你明白咗套裝知識之後咧，接下嚟呢度你就會容易啲去具體地去操作到。啊，不過都係要舉下手先。嗱，一陣間咧，我希望所有人都要舉手嘅。所以熱一熱身先。啊，熱一熱身先。阿校長問咗㗎，好似係嘛？你有冇教你小朋友數學？如果有嘅舉手，冇嘅舉手。OK， 大家都有手。OK， 咁我真係問㗎喇，依家第一題，我想大家回憶返咧，喺你嘅小朋友出世之前，你有冇做啲咩準備？例如，我唔係講緊數學嗰啲嘢啊，揾邊個醫生啦，去邊間醫院啦？儲唔儲錢有啲咩大學基金啦，將來讀邊間學校好啦。總之你有冇任何嘅準備？有嘅舉手，冇嘅舉手，應該冇啦。第二題啦，你嘅準備包唔包含埋溫習數學？唉，我仔女就快出世啦，呢個肚度太太個肚度，攞本數學書出嚟溫下先。有嘅舉手。OK， 都有。冇嘅舉手，應該大部分啦。嗱，咁呢個問題就有趣咯。大家都有教小朋友數學啊，生之前亦都有準備啊，但係點解冇準備數學嘅咧？生咗之後你要教喎。OK， 接下嚟第三題，唔使舉手。自己喺個心度答就得啦。其實教個仔數學係唔係父母嘅職責？唔使舉手，定係老師嘅職責？心目中應該有個答案啦。所以接下來呢一部分呢，我準備會講個解決方法啦。但係喺思考我做啲咩幫到個仔之前，不妨諗下。我唔做啲咩可以幫到個仔呢？接下來呢個 point 我要講，數學教育其實係一門專業嚟嘅，就好似做醫生一樣。咁今日講呢就好啦，因為阿何 Sir 都係醫生嚟嘅。陣間會唔會有啲嘢想 elaborate？ 我嘅意思就係，譬如你帶個小朋友去睇醫生。你係期望個醫生診斷，用佢專業嘅判斷，然後可能開藥啊嗰啲。咁我唔係話家長冇一個責任，家長嘅責任就係咩咧？帶個小朋友睇醫生就係帶佢去睇啦，翻到去可能提供一個好嘅環境啦、乾淨啊、衛生啊、悉心嘅照料啦、提佢食藥啦。照顧佢啦，但係你唔會想象到一個情況就係個仔斷咗隻手，你帶佢去睇骨科，個骨科醫生同你講，你自己去同佢打石膏啦，呢個係你嘅職責嚟噶嘛。佢隻手好翻，你再帶佢嚟見我，應該唔會想象到係咁嘅情況。點解咧？因為醫你個小朋友係佢嘅專業嚟噶嘛。咁其實數學教育都一樣嘅啫。有啲咩專業咧？舉個例子，舉例係最好噶啦。有冇教過小朋友計
三角形面積，底乘高除2。呢題應該大家都如果有教過，都心裏有數，個答案係咩啦？如果你個仔寫啲咁嘅嘢咧，有冇試過啊？啱定錯先？睇到錯嘅舉手。應該都有啦。錯啲乜嘢啊？有個高啦，個高應該係12，唔係13啊嘛。呢個時候你會點樣同個仔講？講咗好多次啦，啱啱嗰條個三角形都係咁啊，咪話俾你聽打直嗰條啊，咪斜嗰條啊嘛。我扮得似唔似？應該都似似地喎。咁係咪就已經教完呢？有冇諗過其實個仔都可能會想問呢個問題？咁點解13係斜嗰條佢就唔係高啊？教科書話係啊嘛。即係可能你心目中係咁啊，都話咗打直嗰條咯，斜嗰條就唔係啦，直嗰條係咁，斜嗰條點會係咧？係嘛？你通常都會咁樣諗。好，咁啊拉到好遠先，突然間咁啊最近又紅一次啦。呢個邊個啊？呢個係呢個係 Michael Jackson。咁話說我最近咧 search 佢啲嘢啦，咁跟住發現咧佢原來1.75米，即係同我一樣咁高。大家記住呢個數字先。1.75米啊！有冇人估到我想做咩咧？如果請問斜嗰條黃色線係佢1.75米嘅高啊，定係垂直地板嗰支咪係1.75米嘅高啊？係斜嗰條定打直嗰條啊？Michael Jackson 1.75米咁高喎，梗係斜嗰條啦，因為佢個人斜咗嘛。咁啱啱又話高底乘高除要高係垂直嗰個先係高嘅。你小朋友有冇可能係諗緊啲咁嘅嘢？喂，有㗎喎，我想講，如果佢本身嗰個思維個動態係一個銳角三角形慢慢斜咗落嚟，變咗鈍角三角，佢有可能諗緊啲咁嘅嘢喎。如果你係一個用套裝知識去學嘢嘅人咧，接受唔到啊！都話咗直嗰條咯，就唔係斜嗰條咯。但係數學教育專業嘅人應該諗啲咩咧？就係佢會唔會錯得有道理咧？嗱，咁好大分別。左邊可能就係發生喺日常家庭裏面，喊晒噶啦。唉，13係錯啊，12先係高啊。可能講完又講。但係事實上咧，其實喺數學度真係有一樣叫斜高。中3係真係會出現嘅喎，嗰條唔係真係唔係高嚟嘅喎，即係好似菠蘿包都係包嚟嘅喎，雞尾包都係包嚟，只不過有幾款嘅啫喎，嗰個真係高嚟嘅喎，只不過嗰個係斜高喎。如果你喺呢個時候同佢講嗰個唔係高，喂，中3嘅時候點解又出現嘅咧？好啦，點解數學教育係一個專業咧？同樣中性嘅一件事就係，個仔計錯數，有個錯誤發生啦。但係如果一般我哋去判斷嘅時候，一般人去判斷咧，我哋只會睇到就係，喂，唔吻合教科書，同套裝知識唔吻合喎。講幾多次你都仲係咁唔吻合嘅，嗰個挫敗感其實係咁樣嚟啊。但係數學教育嘅專業咧，我哋應該要點樣咧？就係喺佢嘅錯誤當中揾到，佢可能都有啲道理喎。你就會發覺呢個唔應該係一個挫敗感都不特止喎，係一個教學嘅良機嚟嘅喎。其實你原來嗰個雖然唔係底乘高過高，但係原來呢個都有名嘅喎，係三角形嘅斜高。咁如果佢再問，咁點解三角形嘅面積係計個高唔係計個斜高嘅咧？掂啦，佢想知啦。咁你嗰陣可以教佢，可能用翻個直角三角形去減，去話俾佢聽啦。又或者用一啲實物，譬如你將個三角形當個底係地板，咁然後佢個頂係天花板，咁天花板同個地板嗰個先叫高啊嘛。即係可能你有好多唔同嘅方法。總之係一個
教學嘅良機嚟。我哋成日都話錯誤中學習，錯誤中嚟講啦，係嘛？即係有時聽都係嘅，錯誤中錯嗰個唔係你啊嘛，係嘛？有時都會咁樣，唔係㗎。如果你用呢一個諗法去諗，真係從錯誤中學習喎，喺個錯誤當中睇翻，有啲咩其實係有道理嘅，有啲咩但係都爭少少，你先可以診斷，就唔係成日咧係覺得我同答案吻唔吻合，同套裝知識吻唔吻合，睇答案咯。呢個就係嗰個專業啦。專業在啲咩咧？診斷啊！佢犯咗呢個錯，唔代表佢個腦裏面諗咗啲咩係啱，諗咗啲咩係錯嘅咧？診斷啊！呢一 part 係一個專業嚟㗎。但好多時我哋都係有一個覺得就係我識數學我就識教數學㗎啦，我識嗰樣嘢我就識教㗎啦。其實爭好遠㗎。當然背後嗰個哲學係咩咧？呢度講多少少啦，就係我哋中華文化有時有句説話就係師者傳道授業解惑。我係唔同意呢句説話㗎。首先我想講係，因為呢句説話隱含咗一個哲學咧，就係知識係可以傳嘅，好似一個波咁樣踢波，我傳個波俾你，我冇個波我點傳俾你啊？所以我要教你，我一定要首先要識先，跟住傳俾你。我個睇法係咩咧？知識其實係喺小朋友個腦度爆出嚟嘅，唔係家長或者老師我傳俾佢嘅，我只能夠做一個引導嘅啫。哇！呢個我嚟噶啦，咁我想分享一個小學嘅故事，救咗我一命噶呢個，簡直係。咁話說咧就係我有個阿哥嘅，大我10年嘅，咁我成日聽我阿爸阿媽去講翻佢以前啲往事咧。我阿哥以前做功課咧，我阿媽睇佢功課嘅，又成日一路做一路喊嘅，喊住做功課嘅。例如寫嗰個字肉酸咧，我阿媽係會拆晒佢，會再寫過嘅。嗰啲數計錯咧，佢用計數機幫佢 check 翻，要佢改啱先至交嘅，所以佢好痛苦嘅。咁好彩我就冇呢個經驗，但係發生咗啲咩事咧？嗰件事情就係咁嘅，我阿媽。出席咗我升小學1年班嗰個家長講座，跟住總之台下有啲人問啦，你呢間學校點樣睇話家長跟功課嗰啲嘢啊咁樣，跟住嗰陣時嗰個老師就講咗一句，佢就話你哋唔使睇個仔嘅功課㗎，唔使睇自己仔女功課㗎，因為如果你改到佢啱晒先交出嚟，我哋咪唔知佢唔識啲乜咯。哇！我阿媽嗰下咧係知乜突然間升華咗成個人。好啦，你哋可能會質疑呢件事嘅真偽，因為升1年班我點會記得啊？係嘛？點解我會記得咧？因為喺我嘅成長過程當中，佢不斷講、不斷講、不斷講，佢教翻佢啲朋友啊，教翻佢啲細佬妹啊，你哋唔使幫個仔女睇功課嘅，你改啱晒，老師咪唔知佢錯乜，佢咪唔知點教佢咯。所以我不斷知道呢個故事。咁就所以好彩所以我就唔使喊住做功課。咁呢個其實個道理又咁樣講出嚟，又好似又係你改到啲嘢啱晒，咁啲老師點知你個仔錯啲咩咧？咁佢點樣再微調個課堂咧？同埋個老師出功課應該唔係為咗一個滿分嘅答案啦，係咪？否則我派埋 marking 先，你幫我抄得啦，係要個診斷啊嘛。其實所以呢個小學老師係我恩人。大恩人呢個係好啦，但我講到呢個位，我諗大家都咁即係叫我乜都唔好做，好難噶嘛，係嘛？我自己都做人父親，咁我都想幫手啊嘛，點幫咧？我都會解答嘅呢個問題。At least 睇咗呢4本書先，真心推介。嗱，我唔係淨係睇完呢4本書出嚟講嘢啦，我有好多啦，但係呢4本書係我精心挑選嘅。頭2本係關於教育哲學嘅，書名係《童年與解放》同埋《學校在窗外》。童年與解放你當係第1集啦，《學校在窗外》係第2集嚟嘅。同一個作者叫黃武雄。我睇完呢2本書之後，哇！即刻我覺得，所以點解我話我即係研究到有啲成果，好想公諸於世就係咁解。呢2本書改變我好多嘅。後2本咧就係數學教育嘅，
第三本叫做《怎樣解題》啦。你就咁睇個書名好似好普通喎，《怎樣解題》呢一本書係一本劃時代嘅書嚟嘅，1945年，如果我冇記錯。呢本書有幾勁咧？個作者叫做 George Polya， 數學教育嘅人係咁樣講呢本書嘅。呢個世界有兩種嘅解題活動。第一種嘅解題活動咧，就係喺呢本書出版之前嘅解題活動。另一種解題活動就係呢本書出版之後嘅解題活動。哇，勁啦，係嘛？勁啦，直頭係一個分界線。所以呢本書咧，如果你想研究數學教育嘅話咧，一定要睇咗先。咁然後如果你想 specify 小學嘅咧，咁我推薦第四本，係一個以色列嘅數學家去寫嘅。佢真係小學每一個 topic 咧，好仔細咁樣講應該點樣教啊，有啲咩方法啊咁樣。所以如果你話我都想幫手啊，點樣幫咧？睇咗呢四本書先，好合理嘅要求，因為你依家準備去跨入去一個新嘅專業嗰度啊嘛。正如你話我想做醫生啊，喂，睇書唔得啩？係嘛，睇好多添啦。依家我淨係推薦四本啫，OK 啦。我哋做個小總結先。第一，別讓數學破壞親子關係。第一個可以做嘅嘢就係，你首先體諒你個仔女，依家被灌輸緊嘅係套裝知識，係一啲指令嚟嘅。你體諒佢先，係有啲需要啲同情心嘅，我覺得係有少少憐憫嘅呢一 part。第二樣嘢就係多啲陪伴同埋鼓勵佢去再發明一次個知識，即係話當佢問點解嘅時候，你真係要好認真咁樣去對待呢樣嘢，因為呢個先係真正知識製造嘅方向嚟嘅。即係當佢想講道理嘅時候，喂，你其實應該開心至係多啲講道理。第三就係有一個正確認知，其實你教你個仔或者教你個女數學本身唔係你嘅職責嚟嘅。呢個係一個專業嚟嘅。第四就係，如果你真係想幫佢啦，要跨入呢個專業咯，咁at least都睇咗啱啱嗰四本書先。好啦，第五點係咩咧？好啦，最後一 part 啦。咁咧我想示範少少教學嘅又係，今次就唔使上台噶啦，等我嚟啦。咁麻煩轉去個 Visualizer 嗰度先。我想示範下點樣教解方程。OK， 好快啦，好快啦，係啦。好啦，我哋做一條先。2x 等於6，答案係咩啊？3啦 ，OK。咁可能有兩個方法啦。第一，你念乘數表2、3、6咯，咁你就可以即刻寫到答案啦，係咪？又或者用嗰啲天平法啊嗰啲，你兩邊一齊除2。咁你會約咗，咁6除2就3都得啦吓。OK， 咁我教方程會點樣教咧？我有時就會加插一啲活動啊。咩活動咧？我又係咧，好似我 Sir 咁好中意玩啤牌嘅。好，呢度有好多啤牌啦。咁唔係魔術啤牌嚟嘅，放心，即係隨便你攞一副啤牌都可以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就喺呢度嗱，大家睇住咯，我會揀一張牌出嚟嘅，然後咧放喺度。呢張牌乘3咧，就係9嚟嘅。呢張牌係咩咧？如果睇唔慣喎，因為平時喺學校唔好啤牌嘅套裝知識嚟噶，我幫你就少少啦。點樣幫咧？咁你就睇得慣噶啦，睇得慣啦吓。即刻舒服晒，係學校見開嗰啲。好啦，答案係咩啊？都係3啦。真定假㗎？掀去教科書後面嘅答案 check 下先。如果個答案寫3咁咪3咯，唔係3咪唔係3咯。唔係，呢度 dramatic 好多。搞啲教學活動，
咁都過癮㗎。咁樣教有咩好處咧？或者加插一個咁嘅活動有咩好處咧？第一，呢下勁啊嘛，賭神咁樣一下，喂，啱定唔啱？你有個期待感，挖下翻嗰個，你一定有個期待緊。第二樣嘢就係、有時我哋要花好多唇舌去講咩叫 X 啊，我唔知你有冇試過。X 係一個未知數，但係咧佢係一個 fix 咗嘅數，只不過唔知啫。你就好似一個偵探咁樣查案，查個兇手係邊個，你講好多嘢都先講到嘢出嚟噶嘛。但係你只要將呢個 X 變咗一張啤牌咧，你要揾張啤牌係乜？張啤牌我擺咗落嚟唔會變噶嘛，我唔識點魔術，我唔係可想啊嘛。其實你已經隱含咗呢個意思喺入面啦。仲有，好啦，我哋做多一題啊。接下嚟呢個先係我想講嘅嘢啊。鋪牌嚟啱啱嗰兩題係做多一題咯，我哋嗱呢度又有好多張牌啦。咁跟住我就揀一張啦。好，嗱擺喺度啦。睇唔慣，睇得慣啦。好啦，答案係咩啊？5啦，4、5中20啦。係咪㗎？係咪真係㗎？係咪真係㗎？嘿，嗱，你預計下，如果你同個仔咁樣玩，你個仔會有咩反應啊？你諗下。媽咪有咩可能啊？4、6、24喎，佢無啦啦自己用自己嘅動機去做咗一條數喎。因為人有個本性就係好中意糾正人噶嘛，係嘛？人好中意教人，所以點解我學完啲嘢都上台分享？人嘅本性嚟噶嘛。有時做家長或者做老師，千辛萬苦都想個仔做數啫嘛，係嘛？做咗一條啦，而且係佢自發嘅。呢個我想帶出嘅嘢就係、有時你只要咧退少少啊，我哋雖然係家長，雖然係老師，我哋唔係永遠都啱晒嘅，喂，我都可以錯嘅啫。如果你個仔話唔係，4、6個24喎，我嘅建議答法係咩咧？哎呀，係唔小心，唔好意思，係我攞錯卡喎。或者你仲可以再做多一步就係、喂，阿仔，不如你都出一條考下我啊，用啤牌，佢可能肯嘅喎。好啦，咁呢度可以去翻個 PDF 啦。呢啲就係有時我哋設計教學活動會諗嘅嘢咯。我啦，或者講我啦，我係好 appreciate 能夠製造到一啲學習動機俾個學生嘅。佢想去做呢條數咧，哇，勝過千言萬語。咁喺呢一度，不過我都要強調。數學教育係一門專業嚟嘅，我唔係要大家學，即係純粹示範俾大家睇啫。即係有時我哋要去設計嘅時候咧，係會諗埋個動機，同埋我問個問題要正向啊，有啟發性啊。唔知我好比想象中思慮嘅嘢要多嘅。OK， 我哋教數學嘅時候，思慮嘅嘢一定比你想象中多嘅。所以我唔係叫你學，我啱啱想帶出一樣嘢就係、你請佢教你咯，啱啱可Sir都有講，請佢教你咯。咁點樣無啦啦會教你咧？如果你永遠都啱嘅，佢點會教你咧？你要退一步，俾啲空間佢。喂，原來我都係會錯嘅，你教翻我啦。但係如果你一路都覺得教數學就係將啲套裝知識去講出嚟，你唔會錯噶嘛，因為套裝知識唔會錯噶嘛。咁其實呢個唔係教育咯。嗱，呢一樣嘢，我覺得就係你唔使睇嗰4本書，你可以即刻用噶。你今晚翻可以即刻用噶。你請佢教你啫嘛。分享啲故事啦，又係左手邊嗰個知唔知係邊個？即係嗰個小朋友，即係2年前 DSE 有一個9歲嘅咧 ，M2 考5星星嘅咧。咁佢準備考 DSE 嘅時候，佢有報我嘅網絡課程，所以我認識佢啦。跟住有啲機緣巧合底下，又請佢幫我一齊搞個奧數課程啦。同埋我又做咗個訪問佢屋企人咁樣。咁你覺得佢數學咁勁，係咪因為佢阿爸阿媽教到佢咁勁？咁我有問過佢屋企人嘅，佢阿媽話其實佢
即係阿智仁啊呢個小朋友，7歲嘅時候讀嘅數學咧，佢兩公婆已經唔識噶啦。有時候我哋諗就係話傳道授業解惑啊嘛，傳波啊嘛，咁我要有個波先傳到俾佢噶，點傳啊大佬？點傳啊大佬？7歲已經傳唔到噶啦，如果你用呢個思維去諗，但係佢哋做咗嘅係咩咧？幫佢揾資源啦，譬如話佢需要啲咩數學書嘅買俾佢啦，帶佢去借啦，揾一啲好嘅老師去教佢啦，提供個環境咯，悉心嘅照料咯，咁樣咯。好啦，右邊嗰個咧，右邊嗰個知唔知係邊個？本身應該唔知嘅，今日之前應該唔知嘅，但係你見到今日講座嗰個人成日用啲打麻雀做例子，應該大家都估到噶。嗰個就係我嚟嘅，右邊嗰個，3歲。3歲。我阿爸阿媽點樣教我數學咧？即係我數學冇可 Sir 講到咁世界第一啦，但係唔係咁我都唔算渣啊，係嘛？咁我阿爸阿媽點教我咧？我阿爸阿媽係小學畢業嘅，冇辦法教嘅喎。其實去到今時今日，我阿媽都仲會數錯零嘅喎。我阿爸有時啲簡單數都仲係計錯嘅喎，佢點教啊？我啲數學邊度嚟㗎？嗱，佢哋唔係專登栽培嘅，但係我依家回想翻起。我覺得佢哋做啱咗一樣嘢，佢成日俾我參與家庭嗰啲算術啊，去餐廳買嘢，餐廳食飯埋單幾多錢啊？佢要我計。去超級市場話買一大堆嘢，你幫我計下，嗰個人有冇收多咗啊？咁樣我計。我阿爸賭馬賠率，喂派彩幾多啊？幫我計，我計㗎。我計㗎，佢見到我對呢啲賭博嘅嘢有啲興趣，嗰陣我細個足球都未合法化㗎，佢照樣買啲波經俾我計咯。咁佢唔會幫我買，我俾我計咯，做啲模擬賭博啊咁樣，乘數啊嗰啲我早識㗎啦。六合彩買7個字7條飛，點解8個字唔係8條飛？我細個我計過俾我阿爸聽㗎啦，所以佢哋不斷邀請我咯，我係家庭嘅一部分咯。佢哋唔識佢問我咯，我答啱又好，答錯又好，好正向嘅鼓勵咯，就係咁㗎咋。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我覺得好便宜嘅方法啊。其實對我嚟講啊，我扮下唔識啫嘛，即係你識嘅好唔識，你都可以扮下唔識啫嘛，等佢教你咯。咁然後最諷刺嘅係咩咧？有冇見過呢個學習金字塔？最頂即係話個學習效能最低嘅係咩啊？上堂。下低學習效能最高嘅係咩啊？教人。呢個唔係純粹個人經驗啊，研究結果嚟㗎。咁所以我想大家今日完咗個講座之後，轉一轉個念啊，跟咩叫跟小朋友功課咧？唔係你去教啲嘢俾佢啊，係你俾個機會佢教翻嚟，幾便宜，自己又唔使諗點教，係嘛？佢諗啫嘛。但係個效能係最高喎，所以咩叫跟功課咧？或者咩叫教小朋友數學咧？我諗改一改心目中嗰對呢樣嘢嘅概念咯，俾佢教，俾佢教就得㗎。咁有啲咩契機咧？嗱，譬如我屋企人除咗叫我，即係唔好講到淨係叫我計賠率嗰啲啦，我阿爸好中意同我玩一啲數學 IQ 題㗎。呢度送一題俾大家。你不妨影低佢今日同仔女玩下。喺個諗嘅過程當中，其實你個仔女已經咧計咗無數咁多條連加法㗎啦。而呢條數即係 IQ 題啊，你亦都未必知答案，你未必知道，咁咪好玩咯。睇下你快啲定你仔女快啲。如果兩個都唔識嘅，Google 揾到 Sir DM 我咯，攞答案咯。兩個都唔識仲好，陪伴啦變咗。啊，然後喺過程當中你鼓勵佢試下。其實呢題咧學到好多嘢嘅，好多啲抽象嘅嘢可以講到嘅。咁但係我唔劇透啦，啊俾大家試下啦。咁我阿爸以前成日同我玩嘅，仲有嗰啲咩火柴咧，搬一支火柴條色要啱啊，嗰啲玩好多噶。佢唔識嘅，其實佢都唔識嘅，一齊玩啫嘛。
好啦，咁我哋嚟個大總結啦，我嘅部分就完結㗎啦。睇下一陣間何 Sir 仲有啲咩同大家分享。第一，一定要體諒你嘅小朋友，依家係被灌輸緊一啲指令、套裝知識，好慘㗎。喺我嘅角度嚟講係好慘㗎。第二就係多啲陪伴同埋鼓勵佢講道理，用一個再發明嘅次序去對待教科書入面嘅嘢，多啲講道理啦。第三就係你要明白或者有個正確嘅認知，其實你教小朋友數學根本就唔係你嘅職責。第四就係咁，如果你都想幫，咁睇嗰4本書先啦。書都唔想睇嘅話，好簡單嘅啫，多啲請教你嘅小朋友，俾個空間佢教你。咁但係你又唔好即係咁樣期望佢教你喎，你要俾啲咩？依家好興講一個嘅情緒價值啊嘛，你要提供啲情緒價值俾佢。哇仔係咁樣先啱喎，咁適當時候扮下扮豬食老虎。哎係，哎呀阿爸都諗錯添。好彩你提一提我，咁就得㗎，幾便宜，超級簡單。咁我嘅部分就喺呢度啦。係你仲有一啲部分，咁跟住就睇下有冇時間有啲 Q&A 嘅情況。好，我個細女咧係3年班嘅，咁佢啲數學咧都比較弱啲。咁咧我就發現咗佢有一方面咧係特別弱嘅，就係咧睇嗰啲刻度、時間嘅刻度啦、量杯嘅刻度啦、仲有嗰啲磅嗰啲刻度啦。永遠咧我用咗唔同嘅方法去教佢啦。咁佢咧都好似係佢今日 get 到，第二日就會突然間唔 get 唔到噶啦，又會亂晒咁樣。咁我想問下呢方面咧，其實佢係邊一樣嘢比較弱咧？同埋我有咩可以幫佢咧？首先我會諗佢係咪真係識咯？因為如果一個人真係識一樣嘢，冇理由第二日會唔識噶嘛，係咪？我覺得你可以試下問下佢，叫佢教你一次咯。你叫佢教你一次呢個刻度點睇？除咗問佢呢個刻度係幾多之外，試下問佢咁點解咯？試下問佢，我哋觀察咪有時呢個搞少啲技巧俾大家聽。有時你我唔知大家有冇經驗咧？你問個仔話點解你會知道呢度係7嘅咁樣？佢可能會答咩啊？我估咯，好似係7咯。咁然後你開始興噶嘛？我唔係 expect 呢咁嘅答案啊嘛。好啦，呢度教少啲技巧俾大家，問問題嘅技巧。你可以問得更加 specific， 令到佢一定要答你一個邏輯嘅觀察嘅。你咁樣問阿仔啊，呢條題目你觀察到邊一部分令到你會寫7嘅咧？你問佢觀察到啲乜嘢導致到佢咁，而唔係問佢點解，佢就冇辦法答你我估噶啦。佢要答你觀察到啲乜啊嘛，會容易啲去診斷到咯。所以你下次都可以試下呢啲方法啦。整一啲題目出嚟，叫佢教你，跟住過程當中唔係淨係期待佢有一個正確嘅答案，你仲試下問下佢呢題你話10公斤你觀察到啲咩導致到你會判斷佢係10公斤嘅咧？你應該會得到多一啲嘅資訊嘅。我舉多個例子先。有時我哋會以為啲學生識嘅原因係咩咧？舉個例，2嘅2次係幾多啊？學生答你4，咁你好開心啦。2嘅2次真係4啊嘛。跟住你問佢2嘅3次係幾多啊？佢答你6。你診斷到啲咩啊？佢就咁成個次方啊嘛。所以有時嗰啲問題我哋要設計嘅診斷式問題，佢啱你知道佢啱啲乜，錯你知佢錯啲乜嘢。同埋有時係一個題組嚟嘅，一題唔夠，多幾題，你先可以分析到佢錯嘅位喺邊度咯。好似啱啱嗰個例子咁樣，如果你滿足於話2嘅2次你答到係4，OK 你識啦，咁原來係唔識咯。好，唔該晒。其實我想問咧，我小朋友 KV 記性好嘅，對數學喺屋企玩咧，佢都成日有同我有即係互動啦。佢而家就係問題，佢記性好啊！佢問啲問題咧，譬如佢小數又想學下，倍數又想學下，但係佢超前咗啲。如果佢返學嗰陣時候，佢咪覺得好悶咯？我又唔知點樣去培養佢啊，都幾大問題嘅。對於我嚟講，你之前成日教啲神童嘅咧，聽呢個問題，反而我即刻問喺我阿爸。
因為我阿爸 exactly 講過同樣嘅嘢，佢話我幼稚園已經背晒成個乘數表啊，跟住佢唔敢教我落去啊。exactly 係咁啦，佢就係驚話哦，如果你到時翻小學全部識晒，你咪唔聽老師講咯咁樣。唉，所以你問我真係好啊，過來人啊，照教啦，我覺得。喂，但首先就係佢學唔學到先。如果佢學到，亦都有興趣嘅，我諗唔到原因點解唔教佢咯。同埋今日個標題係別讓數學破壞親子關係啦。其實正向啲咁諗，數學係可以係天倫之樂嘅一部分。起碼喺我個 case 係啊，即係喺我計啲賠率啊嘅時候，我同我阿爸一齊討論啊，咁樣珍惜呢個時光咯。我覺得佢再叻啲，你同佢討論唔到噶啦，真係噶。咁你話我專登唔教佢，亦都啊，仲有一個位就係你驚話超前啦。我成日都覺得呢個概念係又係有啲制度化咯，即係嗰個界線喺邊度咧？點樣為之合標準咧？即係3年級嘅學生學識4年級嘅嘢，係咪超前咗咧？如果你相信知識係喺你個仔個女個腦海度標出嚟嘅，個界線應該係喺佢個腦裏面咯。佢學到邊個位覺得哎呀開始失去樂趣啊，哎呀開始吃力啊，可能嗰個位你先要去諗點樣跨過去咯。所以我嘅建議就係咧，你照教佢啦。總之唔好令佢冇癮就得。係咪要提供到樂趣？我覺得有時候太過層意過高啊！你唔好令佢冇癮，我覺得已經好好啊。即係我會想象就係，如果當時我阿爸繼續教我落去定點啦嚇，即係要盡佢能力去教啦。咁冇壞㗎，其實都。咁然後我講下阿智仁嗰個 case 啦，佢直頭已經7歲已經係微積分嗰啲啦，咁亦都冇話點樣損害佢校園嘅生活啦，因為佢屋企人亦都好保護佢。佢試過跳班一次，但係跳咗班一次之後嗰個感受唔係咁好嘅。最簡單就係阿智仁話，體育堂分隊嘅時候，啲人唔想同佢同一隊，佢細個啲嘛，打籃球啊嗰啲。咁所以後來佢就有少少保護佢啦，就係繼續返小學啊，唔好跳班，因為好多人說服佢跳班啊嗰啲嘢。但係佢點樣去繼續學落去咧？就係每星期唔知花1至2日咧，會去中大嗰度嘅。咁然後有啲教授就 one on one 咁樣教佢嘅，咁樣咯。係啦，所以我講一次我嘅忠告就係，唔係我嘅建議就係你照教佢啦，即係總之唔好冇癮就可以啦。多謝你哋啊！你哋真係講得好有趣啊！今日嘅題目，多謝晒你哋啦。咁咧，其實咧，我係想問下咧，因為我有3個小朋友嘅，3個都有學奧數啦。咁佢哋各自都有唔同嘅特別嘅喎。K3 嗰個咧，我叫佢參加完比賽咧，我話即係都有玩嗰個港澳杯啦。玩完之後咧，佢就同我講話：媽咪，其實咧奧數好麻煩㗎。跟住心話好麻煩，咩意思咧？因為麻煩係代表好多嘢㗎，佢心目中。受苦啦，suffering 啦，我諗主要係 suffering 啦，同埋捉我去要讀題目，要學認字，咁啊好慘啦，對於佢嚟講。好啦，到阿二哥咧就係一個3年班咧，佢係自動波嘅，咁佢就冇乜問題啦。到最大其實咧3年班到同5年班嗰啲奧數咧，我就到我 suffering 咯。佢話你不如教一教我，但係咧唔知點解我係真係唔識㗎，即係即使我讀完大學我都係唔識嘅呢啲嘢。即係我唔係讀奧數嘅，我係讀會計嘅，咁就到我好有挫敗感啦。我想問咧，如果3年班、5年班，你哋建唔建議咧，俾個電話佢，你住喺 AI 嗰個 Copilot 啊、Gemini 嗰度 search 個答案，定係有啲咩方法？你哋話咪有啲書啊，等佢自學啊？因為我都唔係好想帶佢去學而思嗰度上啲咁貴嘅堂，即係成500蚊嘅一堂，太貴啦嗰啲係。唔該晒你哋。AI 我就保守啲嘅，因為我都有用，有時佢一下俾晒所有嘢你，咁咪即係攞啲套裝知識俾你。但係你話如果你純粹見到個題目，自己做完啦，好想對答案，有時真係想知噶嘛，咁你咪用 AI check 下，呢個我覺得又可以合理嘅。咁你話書啊嗰啲，
我覺得反而睇 YouTube 片會好啲咯，依有個過程啊。書咧有陣時我今日講套裝知識咧，其實可以 specific 講下數學嘅套裝知識係點樣嘅。通常即係數學人寫嘢咧，一開頭有 S 即係公理啦，跟住就有定義啦，跟住有定理啦，跟住可能有例子啦，有應用啦。真實思維發明呢一個道理出嚟係反轉嘅，有咗個應用先，呢個應用點解決啊？我做多幾題有例子啦。呢個你個例題有個共通點喎，整個定理出嚟啦。當我要書寫個定理嘅時候，有啲字我要解釋喎，定義佢先。有邊啲定義啊？其實都大家都同意噶啦。將佢變成公理，其實係相反嘅。今日我最想講嘅嘢就係發明知識同埋數學書寫嗰個順序係相反嘅。所以如果你就咁話有時睇翻啲書咧，有時可能大家都有讀過數學都明啦。我唔知點理，唔係我知呢步咁樣計係啱。你點諗到先？奧數嗰啲都係啊！我自己以前讀都覺得，我加咗呢條線，我就知呢個角度啦。我點諗點樣加呢條線先？好猛㗎！有時睇書，我睇得明，但我諗唔到啊嘛。所以有時呢方面，我覺得影片會有能力做多啲咯。因為如果講嗰個人真係注意呢一點嘅話，佢一路教會一路講呢一步係點諗出嚟嘛。係啦，咁然後你話如果睇片嘅，你亦都唔係好識計，你咪同個仔一齊研究咯。係啊，都係一個好好嘅親子活動啊。係咪啊？非常多謝兩位講者，即係要掌聲喺裏邊。即係大家即係其實如果要繼續講咧，其實好耐都未講完。不過我相信咧，其實我哋作為家長喺裏邊咧，我哋盡力同孩子一齊行。佢驚嘅時候，我哋扶佢一把；我哋驚嘅時候咧，或許佢就扶我哋一把。喺佢嘅裏邊，我哋又睇到自己；喺我哋自己嘅裏邊咧，睇到我哋嘅孩子。不過孩子絕對係一個祝福咯，真係好感恩。首先咧，代表學校係請多謝杜 Sir， 係少少心意，係啊，可 Sir 真係多謝，我哋可以。我好榮幸同大家影返張相嘛〜